未必有一樣嘢叫做齊配件。今日我有鎖頭 ，OK， 我有雙鎖匙 ，OK， 我有皮牌，我有埋條原裝帶。呢一隻今日有冇拍粉有興趣？七爺知唔知啊？試下。好濕，好型 newy 啊！我覺得男女咩都型，同埋七爺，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個重量？因為中古袋先會得嘅啫，近代款都係重過中古款嘅。一隻橙咯，差唔多。一隻橙嘅係35喎，即係講緊你同一隻 boy 差唔多重啫。你見唔見到？哇啦，識貨，一定係咁樣問嘅。什麼 stamp 咩年份？我同大家開一開先嚇。呢一隻見唔見到？清晰啊，係咪？呢一個係框 H。框 H 嘅年份，我哋成日中古袋最驚一個叫做咩咧？叫做年份標蒙啊！呢一隻係一隻2004年，差唔多20年嘅一隻 Kelly 嚟㗎啦。今日狀態我夠膽講極佳啊兩個字。龍頸位見唔見到？完全冇嘛。銀字燙印，金屬，見唔見到個旋轉？仲係。我哋叫做機能性啊，好最靚嘅係呢啲位置，見唔見到？好靚啊！膊右邊冇開裂啊，呢個位置都係你而家要揾隻咁嘅狀態嘅 Kelly， 我夠膽講，起碼黑銀啊，Togo 皮 Wallace， 見唔見到？好似一個好密麻嘅荔枝皮嚟嘅，你睇埋入邊個狀態先 Wallace。入邊襯翻個山羊皮 ，Oh my god！ 我今日啊，我個信心大到我入邊唔裝濕揈，佢都係依然屹立不倒嘅，見唔見到？靚仔到爆！我自己覺得今日呢個價錢係老闆俾我哋嘅福氣，有冇？嗱，都係講嗰句啦，成色狀態我覺得係過程嚟嘅啫，最重要都係今日肥肥同大家傾到咩價錢係咪？今日有冇拍粉？想知道呢隻 Kelly 黑銀35齊配件嘅幾多錢先？有嘅話，幫肥肥打一個35+1。我夠膽講，今世人我哋做唔到碧咸，但係起碼我哋同碧咸嗰個認知度可以達到水平一樣咁高。喂！碧咸真係今年26年世界盃咩㗎咋 ？OK？Rank A Wallace 呢隻，你信肥肥 Double A 啊！20年嘅袋，我真係俾佢 A 級㗎。Kelvin 哥呢隻照舊，有興趣打咗曲，肥肥幫你爭取翻嚟，好冇？今日呢一隻我夠膽講，靚仔到爆。10萬零蚊，我當你老友少少啊，9萬幾啊，好冇？你信肥肥呢一隻，你揾到現貨揸住先同我講嘢，冇貨就係冇貨噶啦。海量嘅5顏6色7彩嘅。海量啊！我海螺喎。海螺啫，今日嚟，男士攞係型到爆㗎，碧咸哥都我都想認下，可唔可以幫我認？我都想認下。上次我見到 Wallace 又係孭住隻 Kelly， 又係型㗎。但係 Wallace 你比較下中古同近代，佢嘅重量有根本分別。哇，分別添我講咗，歪咗分別，好冇？我目標就係呢一隻，即係做咗10年直播，我目標係呢一隻。係啊，一哥講過，你可以一個月買6-7隻㗎啦喎。咩啊？咩啊？一個月可以買6-7隻㗎啦。應該收錯風啦。今日嚟整個靚價俾你，大家估唔估到幾多錢？要唔要估下？定肥肥直接出 call？或者二手市場你可唔可以報一報個價錢啊？認真喎。二手市場黑銀 Togo 啊，咁嘅成績狀態齊背景啊，我估計我哋行家接貨起碼7萬8-9蚊接翻嚟㗎。我哋嘅利潤大概我抌7萬幾蚊出去，我諗呢隻賺個三千零蚊左右嘅啫。你當賣出街嘅8萬幾9萬一定要㗎。但係今日我同大家講唔使講嘢，4個大字。好型啊！係嘅，我走呢個路線。
真係孭到 OK， 我覺得男女都孭都型啊，即係唔好 assume 咗佢先，79,999。Ada， 我哋含辛茹苦，含辛79,999。今日你睇少咗肥肥同七爺，你知唔知我跪喺度嗌佢？我話淨係一隻，我唔係，知你膝頭哥淤晒啊咁樣，你條褲爛晒啊，爆咗啊酸啊真係。我為咗你哋，你知唔知含辛茹苦？啊，好嘢！好嘢， Wallace 真好嘢係有 sense 有 feel。但係今日都唔使 Wallace 唔嚟，使咩？唔使黐線，哇 FC 817，今日！FC 817 68,888蚊。喂，6萬你買隻黑銀，仲要廢狀態咁靚，啊！ 6萬零蚊做碧咸，我做10次都抵啊！講真。真心靚啊個成色，所有嘢。喂，你咁樣影張相唔正到爆？嗱，講多次，因為你要遇到一啲唔好成色啊、爛邊啊嗰啲，你可能落到FC 817，恭喜你！多謝 Wallace，要唔要埋大全套？你俾你影張相 cap 低，係啦，幾型啊！哇，型到爆得！碧咸係斜咩嘅？碧咸手拎嘅，手拎咩？斜咩？另外得個哦，OK 係。